Hello，大家好，我係16010。今日咧我就玩呢、呢個巴士遊戲啦。呢個巴士遊戲咧就係、唔記得係咩遊戲啊？我唔知，反正入去啦。反正總之就係巴士模擬器啦，香港巴士模擬器。咁我哋今日揸嘅巴士嘅路線係乜嘢咧？就係、CT1啦，係啊。之後今次咧，我係揸呢個我諗下先，忘記咗呢個開篷巴士啊，突然醒起，係啊，開篷巴士，所以咧就快啲。OK， 之後我哋就，哇，好慢！我哋就可以，點先？我拍呢日已經係12月29號，之後呢個巴士仲係話聖誕快樂嘅，我唔知點解，我唔知。哇！鬼家伙，整好先。呢段時間我係咪行錯咗？唔知。我哋就喺隔離街嗰度整下啦，喺天貝轉車站嗰度，係啊。你哇！控制唔好啊！哇！咁樣，我覺得估計我1點鐘唔係12點半開，就快啲啊！OK， 準備咯。之後我諗應該係冇人咧，就係揸 CT1，好似有兩部悠遊號 ，OK， 咪歪咗，好似係，唔理啦，反正揸就係啦。OK， 最後1分鐘開，係啊，最後1分鐘開門。歡迎各位乘搭悠遊號 CT1 嘅班次，同我哋一齊遊覽多個著名景點。我哋會順序帶你去福山、鑽石海灘、高沙庫、樂富山及安迪農場，體驗德里鎮自然景色嘅一面。最後到達康斯特。如果你想深入了解任何一個景點，可以撳一撳個落車鐘，到站落車親自探索。為咗閣下嘅安全，
請緊記沿途唔好將手或物件伸出車外，行車時亦切勿喺上層站立。而家就請各位享受沿路風景。Welcome on board the Costa Country Tour CT1. We will be visiting various hotspots including Bat Hill, Diamond Beach, Koh Fu, Nova Heights, and Andy Farm. Enjoy the natural scenery of Derry before arriving at Concert. Simply press the stop bell once if you are interested in any of these hotspots and wish to explore all by yourself. For safety reasons, please do not lean out or extend items outside the bus, and remember to stay seated while the bus is in motion. Without further ado, please sit back, relax, and enjoy the scenic view. 欢迎各位乘坐悠游号 CT1 的班次，一同欣赏多个著名景点。我们将带你到访福山、钻石海滩、高沙富诺富山及安迪农场，体验德里镇自然景色的一面。最后到达康斯特。如果你对任何一个地方感到兴趣，可以按一下下车铃，到站下车，亲自前往探索。为了阁下安全，请谨记在旅程中不要把手或物件伸出车外。巴士行走時也請不要在上層站立。現在請各位享受沿路的風景。下一站係天匯轉車站 A4 Hills。The next stop is 天匯 Bus Interchange。下一站是天匯轉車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Boulevard Sitting Out Area。下一站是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之後諗住我創造一個新嘅路線啦，就係就係依個到依個南涌轉車站之後咧，就係唔係去高沙湖嗰度，係直接同直接去依個我唔記得，就直接好似87R 一樣下一站係福灘村咁樣行嘅，就係唔去高沙湖。下一站是福灘村。諗到都好玩。下次嚟個正常版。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南涌轉車站。The next stop is 南涌 Bus Interchange。下一站是南涌轉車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之後依個又唔經南涌轉車站，因為又要轉入去好麻煩，所以依個直徑，你兜個迴旋處。下一站係高沙湖轉車站。The next stop is 高沙湖 Interchange。下一站是高沙湖轉車站。所以今次唔直接去高沙湖，因為覺得有啲遠，同埋我唔識路，直接去蝙蝠村嗰度。因為我對87R 已經極熟啦，所以我係唔會迷路嘅。
之後係唔經樂富山郊野公園，係啊，因為又要轉入去太麻煩。之後又要兜個成圈。就呢個直徑就準備係啊，之後就蝙蝠村係咪啊？係咪蝙蝠村唔知？因為依架車要去康斯特，所以係同八七安樂差唔多。點解咧？因為樂富山郊野公園再前少少就係安迪農場啦，之後過咗安迪農場就係呢個康斯特啦，係啊，就係依座山嘅路，所以我唔知係叫乜嘢山啦，總之就係山，係啊。即係睇下最後要用幾多分鐘到呢個康斯特。下一站係樂富山郊野公園。The next stop is 我嚇死！我唔想再從頭嚟過。郊野公園。下一站係安迪農場。緊張啦，唔想再跌落去啊！下一站是安迪農場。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即係呢個 CT1係唔經呢個我唔知乜嘢別墅啊，係咪天輝別墅啊？唔知。我見到農場啊，紅色嘅，真係好卡通。下一站係康斯特總站。The next stop is Concept Bus Station。下一站是康斯特總站。請緊握扶手。之後我認為嘅官方行車記錄係15分鐘，約15分鐘。不過前面有一個咧九巴就冇油滑，因為呢個係喺依度。記得帶齊你嘅物品啊！祝你有愉快嘅一日。We are heading back to the bus terminus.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3. Remember to tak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when alighting. Have a nice day. 我們即將回到我們的終點站，謝謝各位乘搭 CT1線。下車前，請謹記帶走您的行李。祝您有愉快的一天。喺離開車廂時，請緊記攜帶所有私人財物及行李。Please remember to take all your luggage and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在離開車廂時，請謹記攜帶所有私人財物及行李。俾大家睇下上層係點，好危險。因為之前我拍 HK1嗰陣時咧，周圍係冇窗嘅，依度冇窗，唔係話前面個。如果前面呢個冇窗嘅話，我係唔夠膽將我嘅手機擺喺依度噶，係因為坐嘅位置喺邊咧？大家估下。
我係坐喺依度㗎，我係坐喺依度㗎。即係我依個手機嚟整啦，就係咁樣，之後就咁樣拍啦。快啲！因為我仲要落去影相嘅。OK，下先。我就係坐喺依度，之後咁樣影啦。我隔離邊位咧係冇人坐嘅，的確。喺牆上面係冇窗咯，係 HK1嗰班係冇窗嘅，係啊。可能城巴有觀光城巴。OK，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咁，哇好啊！咁我哋下次再見。我係100Roblox10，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唔知佢走喺邊啊？因為呢度有一個唔知乜嘢路啊，係啊。之後我唔係行呢條路嘅，太長啦。我係落去呢度，係啊，跳落去啊，係啊。跳咗落去之後就結束㗎啦，係呢條片就結束啦。好嘅，咁好似喺下邊啊，係啊。拜，死咗。